喂，各位聽眾，你哋好，歡迎嚟到卡拉蘇呢個頻道啊！我啱啱喺戲院行出嚟，就睇完 Brad Pitt 到 F1，咁就我係睇 IMAX 影院嘅。咁我而家個心跳依然都係高企，腎上腺素亦都非常之 high，冇錯就係咁緊張刺激。首先利申，我就唔睇乜 F1 賽事嘅電視。亦都對 F1 嘅知識係好少啦，咁我純粹係好鍾意睇Brad Pitt 做戲啦，同埋配合今次呢個導演呢，就係之前拍 Tom Cruise 嗰套 Top Gun Maverick 嘅，咁嗰套戲就係票房嘅保證啦，同埋亦都有好評嘅，咁我都好驚，希望越大就失望越大，不過不負眾望呢，我好鍾意呢套戲。我係笑住同興奮狀態咁離場嘅，不過容許我喺度呻少少。咁我套戲就寫住3點半開始，咁但係他媽歌詞佢個嘴啊，即係我睇足半粒鐘完全冇關係嘅廣告同一啲 trailer， 即係 trailer make sense 嘅都同電影有關，但係啲廣告即係不知所謂，完全唔關電影咯。即係我哋已經係攞我哋啲寶貴2-3個鐘時間咧，走去坐定定睇套戲咧，即係你應該透明度高啲，話俾觀眾聽實質開場時間，等我哋唔使白白坐咗半個鐘都唔知睇嘅啲乜嘢。第日啲戲應該咧 show 2個時間，一個時間就係叫做應該 pre-show 啦，另一個時間就係應該話俾人聽真正開場嗰段時間。Anyways。講下呢套電影導演呢個 Joseph Kosinski， 今日之前講係最出名就拍咗 Top Gun 啦，咁亦都係暫時荷里活非常之 hot 嘅導演啦。咁佢亦都係今套 F1 嘅監製編劇嘅。咁呢套戲咧之前就要投標方式嘅，咁最終就蘋果就聯合華納加 Brad Pitt 就開拍咗呢套戲啦。據聞 Brad Pitt 係袋咗差唔多$3000萬嘅，佢亦都係呢套戲嘅監製啊。呢套戲聽聞就用咗2億嘅 budget， 咁未計 marketing， 所以好可能都係去到3億嗰啲位噶啦。古仔超級簡單，古仔亦都係一個我中意呢套戲嘅原因，一陣可以講下。係一啲好王道嘅體育電影啦，就係講一啲比較兜踎嘅 F1 前賽車手啦，就係Brad Pitt 做啦，咁就去嘗試就挽救一個喺 F1 界包尾嘅車隊。咁呢隊車隊就面臨俾人要賣噶啦，如果唔係去仲喺賽事攞唔到好成績咧，咁就拜拜。咁亦都係呢套戲講 Brad Pitt 點同呢隊隊友有啲摩擦啦，亦尤其是佢嘅另外嘅賽車隊友啦。咁最終佢哋點樣排除萬難啊？用 Brad Pitt 啲技術嚟到去贏啲賽事咁咯。演員當然有我哋嘅主角 Brad Pitt 啦，佢已經60歲啦，但係依然都係好 fit 嘅操到。Brad Pitt 係嗰啲又係成身嗰陣浸淫咗好耐嘅男人魅力啦，依然喺個熒幕嗰度咧係好吸眼球嘅。每次喺熒幕睇到佢都有一種好吸引人睇落去嗰種動力嘅。佢就演呢個角色就叫 Sonny Hayes， 係一個好自大啦、狂妄，但係亦都好有天分嘅一個賽車手。佢曾經就講話同舒密加冼拿呢啲比賽過，顯然知佢係幾咁老啦。喺個古仔入邊講到，如果你知道我啱啱講嘅舒密加同冼拿係乜東東，證明你嘅年資都有翻咁上下。講 Brad Pitt 呢個角色就係細個嗰陣時後生啦，就有賽車意外啦，喺 F1 咁就退出咗喺呢個賽車界一段時間，咁就周圍去跑啲細型啲嘅賽車啦，同埋佢哋都係一個賭徒嚟嘅，從未贏過 F1 賽事啦，仲要佢係兜踎到係住喺個 van 仔嗰度嘅。
有趣嘅，佢個名都改得好矛盾嘅。咁啊，Sunny 啦，就即係陽光啦，但係佢 last name 係 Haze，亦都係解嘅陰霧彌漫啦。所以同好矛盾嘅佢嘅性格都。第二男主角一個似細 Brad Pitt 一半嘅英籍式男演員，咁喺戲入邊佢就飾演一個亦都好自大狂妄啦，同埋好要面嘅新晉賽車手。咁而女主角真名叫 Carrie Condon， 亦都係一個知名度不高嘅女演員啦。咁佢最出名就係應該飾演之前 Iron Man 個 AI 咧個 Friday 嗰把聲啊。佢喺戲入邊就飾演一個女強人啦，就第一個 F1 界做呢個技術總監。咁好笑嘅，即係一開頭佢同 Brad Pitt 有對手戲咧，從佢哋嗰啲眼神交流已經知佢哋一定會搞埋一齊嘅，晏啲。咁呢個張學友嘅火花就滲晒出嚟呢個熒幕。咁好都舒服嘅，睇得有說服力啦。佢哋兩個嘅感情線亦都雖然唔多。咁另外嘅配角咧就係一個重量級嘅演員 Javier Bardem。咁之前係贏過奧斯卡最佳男演員啦。戲入邊佢就係飾演呢隊 F1 嘅 owner 啦，亦都係之前後生同 Brad Pitt 係賽車隊友嚟嘅添。不過我就覺得佢喺度戲就嘥咗佢呢個重量級嘅演員。咁雖然係咁，但係佢同 Brad Pitt 每次嘅對手戲對白咧都好好睇好幽默嘅。講明係一級方程式，另外個主角真係梗係啲車啦。咁個導演就用佢之前拍 Top Gun嗰啲攝影技術咧，全部用真實鏡頭冇乜 CG 嘅底下咧，就去點樣拍一啲好高速性嘅動作戲咯。咁呢套係 Apple 有份資助啦。咁聽聞就係佢哋特登 custom 咁做咗套 camera 咧，係用 iPhone 嘅科技。咁跟住就係音樂啦，配音尤其是 F1 嘅車啲聲，啲引擎聲啦，亦都非常之震撼啦。尤其是我喺 IMAX 度睇，咁我仲記得我喺澳洲讀書嗰陣時咧，有格蘭披治比賽咧，咁喺條街度聽到嗰啲引擎聲都好震撼嘅。配樂就揾嚟荷里活嘅殿堂級人馬，就同 John Williams 睇齊嘅 Hans Zimmer。咁佢之前嘅出名作品都係 Lion King Gladiator Inception、Dark Knight、Dune。同呢個導演就之前 Top Gun 已經合作過噶啦，所以基本上都手到拿來，亦都配音配得非常之襯呢個 F1 賽事。呢套戲嘅賣點係用好少 CG 啦，全部用實景去拍啦，所以每一個賽車嘅鏡頭咧，嗰種速度感咧，佢係用好多唔同 angle 去影啦，你好 feel 到架車係行緊真係300公里會係啲咩嘢感覺啦，所以呢套戲係真係要喺大熒幕睇啦。你基本上可以即係誇張到係可能聞到啲電油味添嘅。有陣時有啲緊張嘅場面cut線爭啲撞甚至乎炒車咧，我基本上係擠住我兩塊囉柚咁滯，同埋我都不為意咧，我發覺我係捏住個拳頭嘅。因為我好期待呢套戲咧，所以睇之前我都做咗少少資料搜集嘅。咁呢套戲就得嚟，首先係 F1 嘅加持啦，亦都揾嚟非常之咁多嘅品牌贊助啦。車隊就有法拉利Benz、Red Bull、麥拿倫等等，甚至乎揾嚟好多嘅真實世界 F1 賽車手添。咁唔少得係呢個7次世界冠軍嘅 Lewis Hamilton， 佢直情有幫呢套戲做一個顧問添嘅。仲有一紮 F1 CEO 高層都有客串。咁我一個都唔識啦，所以我唔知套戲邊個打邊個。咁 Brad Pitt 同第二男主角 Idris 咧，真係有為呢套戲去練點樣做一個賽車手啦。咁佢哋就揸一啲改裝咗嘅 Formula 3同2。咁點解唔揸 F1 咧？咁我諗原因好簡單，就係太貴咯 F1。我諗淨係個泵把你撞爛咗都講緊可能過百萬啊。
好啦，嚟個總結，先講缺點啦。因為好少，所以我唯一要挑剔咧，真係個片長2.5個鐘，有啲長。但係而家諗深一層啊，我又真係唔係好覺，因為由頭至尾都係有 action，有好多賽車場面。尤其是係咯，唔記得咗開頭。我5分鐘咧已經好精彩，拍得好有型，你睇就知我講乜嘢。咁優點啦，之前講嘅古仔好簡單，我就好中意呢一樣，因為佢個導演知道係好清晰嘅個方向，好 focus，唔係講好多一啲話愛情片啊，無端變咗，又唔會講埋一啲嘥嘅 story 啊，即係佢冇偏離成套戲嘅重點就係賽車 ，OK， 同埋呢套戲有趣嘅地方就係係冇一個好明顯嘅壞人角色嘅，即係有陣時你要睇好多體育戲啦，都會有譬如你嘅對手係演一個比較奸嘅角色啦，可以話。咁呢套戲唯一嘅對手咧，其實就係佢自己隊友同 Brad Pitt 本身自己 ，OK？ 咁所以成套戲嘅方向係好清晰，拍得好清脆利落。其餘嘅優點就梗係賽車場面啦，之前都講過，所有每一個賽車鏡頭都令到你睇到好熱血沸騰嘅。咁其實套戲係關於 Brad Pitt 啦，主要講一個男人嘅唔係應該係個老餅嘅浪漫，點樣去重拾你嗰團熄咗嘅火。因為講到 Brad Pitt 去到呢個咁老嘅年紀咧，會唔會失去咗佢自己人生嘅方向？咁啊講 Brad Pitt 就成日都問佢點解你要翻嚟揸 F1 啊？咁 Brad Pitt 成日都強調唔係為咗錢，咁亦都喺套戲佢都證明到呢樣，因為佢係都幾兜踎嘅，就係住一個 van 仔啊，亦都唔會擦高層啲鞋啊，好獨來獨往獨行俠嚟嘅，就拍得出佢種瀟灑啦，有型，冇得輸噶啦。另外有一個商業票房好緊要嘅優點咧，就係呢套電影拍得好容易明白，意思即係套戲用好少對白就可以解釋到一啲呢咁專業技術性發生緊咩事啊，即係唔使用啲好技術性嘅名詞啊，搞到你都唔知佢講乜，即係佢用啲畫面就譬如由第10位去到第4位，跟住又解釋點解 Brad Pitt 要用啲比較乸仔嘅手段咧，去到夾呢啲車手啊，所有呢啲嘢你唔需要識 F1 都睇得明，而且睇得好緊張下添嘅，所以係老少咸宜，對票房係絕對有幫助咯。好啦，聽你呢條友吹到呢套戲咁大，俾幾個分先？如果有100個輪胎輪，我會俾90個輪。真心呢套戲係我2025睇過最好睇嘅電影之一，絕對誠意推介你哋今個暑假去睇，係值回票價嘅，真的。我希望呢套戲亦都會回本啦，因為製作費咁高，亦都呢套戲咧提醒我哋係點解會咁中意電影，亦都點解需要去戲院睇咯。即係我明白而家串流平台好盛行啦，但係我依然覺得深信有啲戲真係要喺大熒幕同百幾人一齊睇，嗰種氣氛先會真正去感受到嗰套電影製作係幾咁偉大啊。不過 Brad Pitt 呢套戲嚟緊都有好多好強嘅對手啦，例如 Marvel 嘅 Fantastic Four 啊、侏羅紀世界啊，同埋Superman。今日6月26號 Rotten Tomatoes 咧已經去到84% 評分啦，真係唔錯嘅成績啦，算。希望呢啲一致好評就幫下撐起呢套戲啦。每次總結我都會介紹啲類同嘅電影啦，咁今次係關於賽車，有我哋港產片為人大家熟悉劉華嘅烈火戰車啦，成龍嘅霹靂水啦，史泰龍嘅 Driven 啦，喺2001嘅啦已經，再近期啲就有雷神 Chris Hemsworth 嘅 Rush 啦，2013嘅作品，跟住仲係最近嘅咧就係嗰套 Gran Turismo 嗰套遊戲機變真人版嘅，我個導演 Neil Blomkamp 咧，亦都係我好欣賞嘅導演之一，因為佢拍咗套我非常之歡喜嘅科幻戲就叫 District 9啊，跟住
最後就係一套舊啲嘅啦，就係 Tom Cruise 嘅 Days of Thunder。咁點解我會提呢套戲呢？咁我睇咗啲花邊新聞呢，咁啊 Tom Cruise 都有去呢套 F1 嘅首映呢，去撐一撐佢個老死 Brad Pitt。因為事緣佢哋都識咗好耐啦，即係想當年1990年拍嗰套 Interview with Vampire 咧已經識嘅啦。咁同埋有傳聞呢，就話今次 F1 嘅導演呢，因為佢同 Brad Pitt 同 Tom Cruise 已經合作過咧，有機會玩呢個嘅 Days of Thunder 同 F1 嘅 crossover 吓。大家知道 Days of Thunder 唔係 F1，但係都係美式嘅賽車啦。如果係咧，我絕對非常之期待。如果你哋決定去睇到 F1 咧，我超強力建議你哋去揀 IMAX， 因為係個熒幕大啲啦，畫質高啲啦，同埋最緊要就係個配樂同啲音樂。好，係咁先，下條片見，卡拉蘇 out。